有唔少影評咧都話呢部電影值得支持，讚話好好睇，我都覺得唔錯，而且我特別中意留意小節嘅。睇過電影嘅朋友，不如大家一齊研究討論，睇下我嘅觀察係咪都係你嘅觀察。先簡單介紹一下呢部電影嘅故事，佢係通過一名私家偵探，一共有4對 CP 嘅情感故事交匯發展，好似想探討男女感情事，而當中夾雜嘅命案呢，就令到故事睇起上嚟更加引人入勝。但可能有太多嘅枝枝節節啦，所以導致劇中每一對 CP 嘅情感問題都只能夠話好粗略咁帶過，冇時間去深入一啲交代陳述。於是有啲劇情發展非常倉促，就咁用對白快速交代，趕淋淋咁。古天樂夫婦由矛盾冷戰突然出軌到忽然和好，好似一個杯麵時間急速咁交代。睇完電影呢，我就喺度諗，到底電影係想由命案帶出男女情感迷思，抑或係想通過各種出軌嘅故事帶出心理變化，影響人性，從而影響命運同犯案呢？故事本來可以錯綜複雜同埋更加深入，但今次呢，我覺得有啲似蜻蜓點水，隔靴搔癢。而劇情嘅發展呢，亦都有唔少嘅問題。例如拍到第一宗命案嗰位女主人屋主啦，點解佢唔直接交錄影帶俾警方，而要等警方嚟攞呢？呢個咧就造就咗機會俾本來係兇手嘅警察有機會嚟攞，但係咧又竟然喺屋外就能夠令到企喺一窗之隔屋內嘅女主人被勒死。最奇怪嘅咧係，明明呢位女主人就快同未婚夫結婚嘅，點解佢嘅未婚夫會唔知道佢嘅人係喺呢一間屋裏面活動呢？或者逗留呢？其實編劇願意嘅話，女主人係可以咬個兇徒脫險，但係而家呢就好似輕易咁被焗暈，再被殺害，邏輯上係咪唔係好精密呢？大家話？至於楊思穎嘅角色咧，可以話代表住一個唔成熟，咁但係佢好渴望簡單愛情嘅女人。佢因為冇遇到一個願意聆聽、真心愛佢嘅男人，而選擇同唔同嘅男人上床嚟到發洩。但劇情咧最後有交代嘅，就係嗰位所謂嘅江湖大佬咧，根本連佢係邊個都記唔起。咁所以一直以嚟查佢出軌嘅咧，其實咧就係暗戀佢嘅黃浩然。而黃浩然嘅角色呢，其實就係一個單純到極點、啱啱初戀嘅古惑仔，我覺得有啲搞笑。比較值得推敲嘅呢係警員嘅心理，佢一旦發現妻子出軌呢，就變得對所有出軌嘅女人都恨之入骨，可以講話係一個大反轉。佢經常探妻子，睇起上嚟好深情，但其實原來呢，佢只係想等佢醒返向佢道歉。呢份執着到底係愛之深恨之切呢？抑或係因為冇辦法面對失敗，因而最後極端到要殺人嚟到平衡心理呢？呢部電影初睇嘅時候呢，我覺得好似冇冷場，一幕一幕發展落去，但到睇完之後呢，我發覺唔係緊湊，反而係鬆，因為佢想喺有限嘅時間裏面裝最多嘅嘢，所以影響咗成個節奏。咁但至少佢講出咗個重點，就係兩個人嘅相處，願意講清晰溝通好重要，可以避免好多不必要嘅問題發生。比如古天樂夫婦，甚至黃浩然、楊思穎呢一對，肯溝通就可以避免走彎路，浪費美好嘅時光。